或者 based on 最後一個 rally 咧，喺呢度去到呢度嘅話咧，你見到佢兩次咧都係差唔多喺度一個彈下彈下，佢就唔上去嘅。所以咧，即係通常你如果係即嗱，琴日去到呢度係呢個係今日嘅嚇，即係我畫翻條線啦嚇。呢個係今日嘅啊，琴日就係呢度啦，喺呢度啊。跟住發覺咧，如果喺呢度畫嘅咧，佢如果真係 trap 到佢個頂線嘅喎，佢真係 trap 到嘅喎嚇，即係 based on 呢一個嘅 Fibonacci。再畫個，琴日嗰一浪啊嚇，有 trap 到喎嚇。咁而家你睇翻而家目前嘅情形咧，係畫翻條 train line 啦嚇，呢一個似唔似啊？佢而家佢其實啱嗰條 train line 唔係咁樣嘅，啱啱係咁樣嘅。差唔多咁樣嚇，咁成個結構咧，老實講一樣嘢，即係好似一支牛旗咁樣喎嚇，你睇下嚇，你知嗰個似唔似啊？一上一落呢度嚇，呢一個咁樣上法啊，咁但係你睇翻呢度咧 ，MA Cross 呢度咧，佢都係啱開始係 cross 上嚟，呢個係升浪嘅 cross 嚟嘅嚇。咁你留意翻呢啲啊，原來呢啲 cross 啊，呢一度啊，呢一度佢真係一 cross 佢真係咁樣去，而家 cross 佢真係咁樣上去，佢淨係 cross。咁如果你信佢一支大牛旗嘅咧，得三個情形嘅啫。一你可以喺呢度 put 啦嚇，呢個係一個正確嘅做法啦嚇。你二咧，你冇理由喺上嗰度，你唔知佢幾時升跌嘅。二就係當佢破咗條 train line 一段時間就 put，咁點為之一段時間咧？破咗下邊條 train line，而個 MA 亦都 cross 咗，咁我覺得都可以試 put 嚇。咁你又上去邊度咧？我覺得佢係上咗去，我覺得係冇意思嘅。我覺得見到呢度係有一個當佢呢個位咁講啦嚇，當睇下呢個位啦。咁我喺度畫翻嚟 Fibonacci 啦嚇，差唔多呢一度咯，有機會咯，上呢度嚇，呢一個位咯，即係呢一度咯，即是喺呢一度咯，呢個位。跟住先至落咯。因為我一向都唔係好識睇長線嘅分析嘅，咁可能你嘅長線我只能夠咁樣睇，咁啊覺得你自己睇點睇啦。OK。